好啦，各位觀眾，大家下午好啊！而家呢個位置呢，呢個係咩啊？如果我冇認錯呢，呢五塊應該係菩提葉嚇。好啦，咁有禪意嘅位置喺邊度呢？呢個位置係喺廣州我哋嘅華林寺地鐵站裏邊啊。今日呢，應觀眾嘅要求呢，咁我哋就會去嗰度叫初來西地啦，同埋華林寺呢度附近周邊咧就行行啊，睇一睇。咁我而家仲未出站啊，因為咧呢個站我覺得咧佢設計得非常之好啊！哇，你睇下幾高啊！咁肯定啦，我哋個地鐵挖咁深咧，一定有原因嘅。因為咧呢度估計咧，即係地面上面咧應該係要做隧道啊，所以咧。我估㗎咋，因為我哋之前見到喺廣州嘅規劃裏邊咧，馬上會有一條隧道咧，就由芳村嗰邊一直貫通過嚟，經過康王路，然之後咧直接就穿過流化湖就上機場嘅。咁但係咧，而家呢個位置咧就啱啱好係我哋康王路呢邊啊，所以咧我估計嚇點解地鐵挖到咁深咧，肯定咧都係有一定嘅關係嘅。咁如果唔係因為有地鐵嘅咪有隧道嘅話咧，咁我估計挖咁深咧，應該就係中間可能有文物嚇。不過呢個可能性比較低。我覺得應該都係有其他嘅一啲市政建設原因啦。呢個站咧白雪雪嚇，可以好似好莊嚴、好聖潔嘅一種氛圍啊。咁其實喺呢方面咧，我覺得政府係會有好多嘅一啲做得好嘅嘢㗎，好嘅地方嘅。就譬如話每一個地鐵站佢都會有相應嘅呢一啲主題化嘅一啲建設同埋裝修啦。好啦，嗱呢邊咧地鐵站嘅位置好多㗎。佢話 E 出口係華林寺 ，OK， 我哋過去睇睇啊。E 出口嗱。我哋睇一睇個時間先，唔記得俾大家睇添。而家係22度嚇，4點12分，外邊咧落緊雨啊，無厘頭咁就落雨啦。廣州好奇怪嘅，咁所以咧我都今日出門口係耽誤咗啲時間。好啦，要出站先嚇。咁地鐵咧我哋感覺咧其實即係會吉咗啲嚇，即係好似我哋去其他地方，譬如話去香港咁啦。地鐵站裏邊咧，嗰啲業態其實就係好豐富嘅，即係可能會包括講話有好多嘅一啲商鋪啊，會有好多好特色嘅一啲譬如話賣手信啊、便利店啊，呢啲一定都會有嘅。但係縱觀嚟睇咧，廣州呢邊就差啲啦嚇，冇咩商業氛圍。OK，呢個地圖嚇，密密麻麻呢啲啊，全部都係啲屋嚟嘅。咁呢個咧就係好出名嘅。荔灣廣場啊 ，OK， 咁我哋咧就E出口出去先啦，好嘛？然後最近咧比較興啊，係呢一種廣告箱啊，呢一種廣告箱咧好神奇嘅。表面睇咧，佢就係一個箱體，跟住咧裏邊咧喺度播廣告啊，但係咧。其實佢會某啲時刻咧，佢就會造成一個好似立體咁樣嘅一個效果嚇。仲未好普及啊，但係咧呢樣嘢應該好快就會有噶啦。咁呢種技術咧叫做裸眼 3D。逐漸而家喺一啲新起嘅地鐵站咧都會有噶啦呢種咁樣嘅廣告箱。咁就唔再係局限於呢種咁樣嘅廣告畫啦嚇，已經做成咗動畫形式㗎啦都。呢度真係用咗好大量嘅啲石材啊，以白色灰色為基調，整到成個車站咧。氛圍感係相對嚟講係比較俾人感覺係乾淨明朗嘅。好啦，跟住出嚟呢度咧，犀利啦！
因為係華林寺附近啊，最多係咩啊？珠寶玉石批發呢個就毋庸置疑噶啦。但係要揾條路先啊，點行翻出去呢個都係個問題。哦，我知啦，一睇到呢度我又大概明白。哦，一出嚟就已經係玉石嗰條街啊，玉器一條街啊。反正一行就已經，哇，去到咁遠嘅啦咩？哦，嗱，俾大家睇下嗱，影認路先。前面咧，嗰度有個牌坊嘅，大家見到嘛？嗰度咧係入口嚇，但係咧係玉器街嘅入口唔係華林寺入口。華林寺喺邊咧？華林寺喺我哋嘅而家鏡頭正前方啊！呢個叫呢個叫咩？茂林橫啊！嗱，華林寺喺裏邊，不過咧呢度唔係入口嚟嘅。我記得我上次嚟華林寺又係落雨，今日嚟咧又係落雨啊！緣分嚟㗎。我哋先睇睇周邊先啦，然之後咧我哋再入去華林寺嘅嗰個叫做正門啦。但係咧可能我哋要睇翻個時間先得，因為咧一般嚟講咧我哋嘅寺廟啊或者係啲宗教場所咧，佢嘅開放時間唔會話太晏嘅。呢邊咧原先應該呢個位置係佢嘅入口嚟嘅。後尾咧就應該係搬咗啊！而家去前面呢幾個字係我諗見到弘一法師提嘅。呢個位置係南岳古松啊！即係話呢個地方有啲歷史㗎喎。呢度應該係一個放生池啊！係啊，呢度有好多小龜龜。應該係啲善眾攞過嚟放生嘅。門口呢度有兩棵，好靚喎！有冇觀眾知道咩花？我唔係好熟悉嚇，對於植物，見到咁靚啊，就感嘆一下。嗱，華林寺入口咧，其實係喺呢度嘅，搬咗過嚟呢邊。不過咧，我覺得呢個位置咧應該係臨時嘅啫。時間方面嘅原因咧，我哋不如入咗去先嚇。我哋先睇咗裏邊嘅環境，然之後咧，我哋再去外邊睇一睇周邊。咁點解我覺得佢係臨時嘅？因為呢邊咧仲喺度做緊呢一個叫做建設嚇。後邊呢度呢要係一個3層嘅，我估計係院舍啦嚇，咁樣嘅一個建築，但係咧應該咧就時間冇咁快啊！嗱，我哋睇睇呢邊咧有排起啊！嗱，咁所以咧唔影響㗎。呢邊係祖師殿。咁我一般咧就有關注開我嘅觀眾都知道啦，其實我係唔會入去廟宇裏邊影相㗎，咁所以咧我哋最多咧就係喺外邊睇一睇、影一影。殿內咧我就唔會去拍嘅呢個位置。嗱，華林寺咧，其實睇得出嚟啦，肯定係有一定嘅修葺㗎啦。點解咧？因為呢邊咧，其實係我覺得啦，即係舊樓又好多啦，而且呢邊咧成日搞建設嚇，或多或少咧，其實對呢啲古建築咧，肯定會有影響嘅。咁因此咧，其實見到華林寺好多啲修葺痕跡咧，咁冇問題嘅，修舊如舊得㗎啦。
呢邊啊，呢個咧係一個舍利塔。呢個舍利塔咧有啲説法嘅喎。呢個舍利塔咧係康熙咧叫佢起嘅啊。咁咧就係當年嘅呢一個主持袁海主持咧，就奉康熙之命精製出嚟嘅一個漢白玉而製成嘅一個舍利塔。呢個舍利塔放咩咧？好巴閉嘅喎。呢個舍利塔咧係放呢一個如來釋迦如來真身嘅舍利嘅。下邊都有寫。咁呢個其實有故事啦。咁就24年嘅時候咧，就呢個地方係俾人叫做拍賣咗做呢個民居。後邊咧咁就將佢65年嘅時候咧遷移去南浦咁拆嘅時候發現咧地基有20幾粒呢一個如來真身嘅舍利喺裏邊。但係咧其實好奇怪㗎，數字對唔上嘅。呢度有寫其實我都有疑問嘅。地穴裏邊有22粒，但係咧最尾咧歸還咗之後咧，淨係剩翻21粒嘅啫。有21粒去邊咧？唔知啊。OK， 呢個咧係非常之重要嘅文物康熙年間到而家啦，一直都存在於呢度然之後咧，呢度咧亦都係我哋觀眾咧想睇嘅呢一個叫羅漢堂羅漢堂咧，我覺得我入去就不必啦。咁之前咧我入去亦都即係睇過裏邊咧好犀利擺滿晒羅漢雕像嘅。可以講係非常之壯觀其實咧經過修葺之後咧，就靚咗好多㗎啦，我覺得。呢邊咧就係達摩祖師嘅殿達摩祖師堂呢度咧又有故事嘅喎。我哋可以睇一睇。咁佢咧就係喺南梁咧年間咧就遵從佢師傅嘅教導咁咧就坐船喺我哋嘅呢個珠江嘅叫秀依坊碼頭即係附近落船OK， 咁佢哋嘅佢哋傳呢一個傳教嘅第一個目的地咧就係廣州落船嘅第一步就喺附近啫。一陣間咧，我哋會去睇下嘅。後邊咧其實仲有不過咧都係屬於建設當中啦。咁所以咧就目前咧而家睇到都係以棚嘅形式咧先做住先咁我哋睇到大概就係華林寺咧而家嘅現狀就咁啦。咁其實咧應該係喺後續咧完全修葺好之後咧，咁呢度就會非常之宏偉啦。
嗱，好似之前咧國慶節嘅時候咧，其實係喺大佛寺咧，佢係有展覽啊，就話將呢一個釋迦牟尼嘅舍利子咧，就攞咗去放喺嗰個大佛寺嗰邊嚇，俾我哋普羅大眾去進行呢個參觀。啊，不過咧咁就聽講咧係比較難拍啊，即係話唔允許攞相機拍嘅，只能夠現場睇。咁所以咧，我哋冇去到拍祖師殿啦。好啦，咁跟住咧，其實我想講嘅係咩咧？就話咧，其實釋迦牟尼嘅舍利子啊，其實咧一直都喺廣州嘅。而且咧一直都係喺華林寺呢度啊，咁只係咧可能北京路嘅位置啊，大佛寺佢係屬於景區啊，比較多人去嗰度咧就參拜。呢邊咧相對咧可能就冇咁出名啊，因為唔係旅遊區啊。雖然話好近呢個上下九，但係咧佢都有一定嘅距離，所以咧呢邊咧相對地反而人咧冇咁多。知名度咧，我覺得應該都係有，只不過係話咧嗰邊咧確實係因為食咗一個叫做地理優勢嘅一個紅利啊，咁所以咧嗰邊咧去嘅人會多啲嚇。咁但係其實我覺得啦，即係呢啲咁有文化底蘊同埋有咁有歷史底蘊嘅地方咧，大家其實都可以如果翻嚟旅行，或者係旅居喺廣州嘅話咧，都要過嚟睇一睇啦。嗱，我哋而家轉翻過嚟呢一度有牌坊，華林寺，亦都係玉器街嘅入口。呢度咧就有個錦麟會館啊。呢個咧又係喺清朝啊雍正年間咧就已經有㗎啦。咁啊屬於一個廣州嘅絲織行業協會嘅會館啦嚇。呢個係行業會館啊，即係我哋所講嘅行業商會啊。清代到而家保留得非常完整。我見到我哋瓦頂上面咧嗰啲雕飾啊、雕塑啊各方面咧都古色古香㗎。咁龍會館咧開到7點半嘅啫，唔係5點半啦。咁所以咧其實就大家要注意翻時間啦。以前呢度咧就叫做西來新街。而家咧全部都係玉石批發啦。咁呢邊咧同呢個上下九步行街咧，真係一線之隔嘅啫。前面啊就已經係㗎啦。呢邊咧就主要都係做啲玉石我哋叫工藝品生意嚇，唔好叫珠寶啊，因為咧佢話佢係珠寶啦，但係我自己向呢件事定義嘅話咧，我覺得咧更多嘅係工藝品啊，就唔講太白啦，大家明就得啦。因為珠寶玉石咧同工藝品嘅區別咧，一個天一個地啊，所以咧就費事混淆咗大家。前面我哋見到有個紅色招牌啊，就已經一行過去咧，就係呢個上下九步行街啦。我諗今日咧時間上面嚟講，應該係唔係好夠時間行呢個上下九噶啦。
啊，聽講最近呢度咧係搞美食節啊，但係咧上下九步行街嗰啲美食節咧就講即係開玩笑咁講咧，就即係嚟玩嘅啫嚇。咁啊，同我哋上次去海心沙睇到嗰個咧，應該係差得蠻遠的嚇。啊，即係講難聽啲就係、佢甚至乎只可以講係流動攤咁樣嘅形式啦。咁我哋咧就兜咗嚟華林寺後邊啊。點解我哋嚟呢度咧？因為呢度有一個非常之出名嘅一個牌坊啊！大家見到叫西來初地啊，呢個西來初地嘅牌坊咧，就係啱先講嘅達摩祖師爺啊落船嗰個位置啊。嗱，呢度係華林寺嘅啱先講緊做緊建設嘅部分啦。咁其實咧都有段時間要重新做統籌啊，做規劃啊，有排搞嘅呢度嚇。好啦，咁我哋唔繼續往前行啦，我哋去西來初地嗰度睇下先。咁啊，好多小朋友啊，放學啦，喺呢邊唔知喺度做咩啊？同埋呢邊咧會有一個五眼井啊。帶大家嚟先睇西來初地，跟住再慢慢睇呢個五眼井啊。呢個牌坊咧，一入去咧，其實就係玉器街嚟㗎啦。咁呢個咧應該就唔算係古蹟啊，應該係啲我哋啲後人啊，現代人咧去幫佢立嘅。但係呢幾個字啊，我睇下先，放大少少睇先。呢幾個字啊，睇起身咧就非常有呢個書法嘅一種風格啊，唔識去形容佢。哦，我睇到啦，愛新覺羅溥儀喎，溥儀寫嘅呢4個字係溥儀題嘅。咁確實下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達摩祖師爺啊落地嘅時候嘅位置啊。呢度有寫啦，係啊。咁呢4個題字咧，溥儀寫㗎嚇。行入去咧就係玉器街啦。然後隔離呢度咧有個五眼井啊，據說咧就係祖師爺咧落地嘅時候啊，就發現呢度有5口井啊，咁咧喺度打水飲啊。呢個叫五眼古井，西來傳約啊，呢度寫住下邊咧呢度呢個碑俾人即係遮起咗，睇唔清。咁呢度寫住係咩啊？呢個叫廣濟童軍廟碑啊，就喺隔離呢度啊。呢度有個廟碑記載住呢件事。呢度有五眼古井OK。好啦，嗱呢邊咧就大概就係咁嘅情況。呢邊而家咧業態上面嚟講咧成條街咧都屬於係華林玉器街嘅一部分啊。包括我哋行入嚟呢度之後咧，你會發覺其實佢同西來初地係冇咩關聯性㗎，即係話冇做任何嘅一啲針對呢樣嘢做旅遊上邊嘅一個叫做建設，全部都係生意啊！
嗱，咁呢度咧行入呢度裏邊嚇，就比較多珠寶玉石啦。外邊嗰啲咧，可能咧就係工藝品啦。咁但係咧都係嗰句啦，啊買珠寶玉石咧就要靠自己眼力啊，同埋要靠朋友嘅。你話貿然自己過嚟咧，咁啊好容易中招㗎。人哋成日都講話玉石無價，咁所以咧自己個價錢係幾多咧，只能夠靠你自己去判斷啦。OK 啦，行翻入嚟呢條路咧，就翻嚟華林寺門口啦嚇。OK， 咁我哋就展示一下啦。如果我哋由呢個位置嚇，咁點行翻出去坐地鐵咧，或者講我哋喺地鐵站點過嚟咧？其實啱先咧都有做一個演示，我哋再行一次嚇。咁啱先咧，我哋就穿過咗大門口咧，往右手邊行咧，其實就已經可以去到上下九啦嘛。咁按翻我哋來時嘅路咧，往回行啊，經過呢個放生池咧，一直往前行，行到牌坊位置咧，咁嗰邊咧，就係地鐵站啦。呢邊咧，其實我講真下，我覺得咧，規劃得有啲亂啊，因為咧，好似華林寺呢種咁神聖、咁莊嚴同埋咁有歷史價值嘅廟宇咧，周圍咧做生意咧就即係唔係話唔得，只不過係咧佢規劃得有啲混亂啦，所以咧路上電雞、單車人咧全部撈埋一齊行嘅，而且咧佢冇做到好似呢個大佛寺咁咧，佢將佢成個位置規劃起身咧，就做一個你可以理解為係半封閉也好，或者講係比較有秩序嘅一個環境也好啦。咁嗰邊咧咁樣做完之後，咁成個景區嘅呢一種效應咧做起身，而且咧對於寺廟嘅保護咧都會好好多嘅。反觀呢邊咧，即係用我哋廣州人嘅話嚟講咧，就有啲 hea 啦，做得咁就乜都好似求求其其啊，隨隨便便啊，咁啊東一忽西一忽咁，我就唔係好中意咁樣啊。呢個咧真係要彈一彈嘅，咁重要嘅地方，你玉器街其實唔係話冇地方可以安置啊！嗱，我哋講緊嗱對面呢度閃晒屏嘅，又係玉器市場。嗱，對面呢度又係玉器市場。到到玉器市場，咁呢條街係咪真係一定必要地係一個咁重要嘅歷史文物隔離度圍繞住佢？搞到成個範圍裏邊都亂糟糟咧嚇！咁我唔理佢啦，然之後呢度行翻出嚟咧，長壽西路啊，長壽西路啱先講到啦，牌坊出嚟咧就有地鐵站噶啦。呢個係 D 出口，啱先我哋行嘅 E 出口咧，可能會有啲迷啊。其實就係喺前面嘅呢一棟建築物嘅下邊咧，佢又出咗個出口出嚟。我都第一次行嗰度啊，我每次行咧都行 D 後嘅。一出嚟咧，我自己都有少少迷失方向啊。OK 啦，好啦，咁今期咧我哋先睇住咁多先啦。長壽西路咧都精彩㗎，有啲老字號嘅食呢一個白切雞㗎啦，食伊麵㗎啦咁但係咧今日咧時間有限啊，所以咧冇辦法咧。帶大家行晒落去，同埋天氣越嚟越差啦，馬上可能要落大雨啦，所以咧我要先揾個地方
呢先啊。好，如果大家中意我視頻咧，記得咧就要點個訂閱嚇。今期我哋先睇一睇華林寺啊周邊啦以及係西來初地啊咁樣嘅一啲比較出名嘅一啲古蹟嚇，同埋一啲文物。好，咁大家中意個頻道咧，一定要點訂閱，同埋咧，如果 OK 嘅話咧，俾我前面一個 like， 轉發俾你身邊朋友咧一齊分享。同埋咧，想去邊嘅話咧，都可以留言話俾我知，我都會盡量咧抽時間去安排拍攝嘅。好，咁我哋下期視頻再見啦，感謝大家支持，拜拜。